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華嘟嘟。今日我哋拍小米係啊，今日拍小米，尋日又拍，其實係同一日嚟嘅。即係頭先我拍小何病咗，其實係同一日嚟嘅。今日好啦，咁今日我哋拍小米咧，就係拍佢唔開心喎。我哋睇下佢點解唔開心啦。去片。小米做咩啊？我覺得我喺呢度就係識咗2位朋友，唔係3位，但係我其實我覺得我自己好小朋友，話嘟嘟咁開心喺度跑嚟跑去，我就喺度食花生。咩啊？你可以主動同佢講嘢㗎喎。我好冇自信。唔好冇自信啦！嗱，你想識邊位，你就自己去識。都係嘅。不過我真係好驚佢喎，我驚啲人會拒絕我，因為有啲人應該會妒忌我咁可愛，但係其他人就唔可愛咁樣。傻咩？你咁可愛，啲人好鍾意同你做朋友啦。例如小何咯，安妮亞咯，楊咩咩咯。我得3位，你唔好咁貪心咩？唔係貪心，我係好孤獨。唔係啊嘛？你真係咁孤獨啊？Sorry啊，我帶你返嚟咁孤獨。唔係，我自己會識多啲朋友嘅。你唔使勉強，我會帶你返去噶啦。唔好啊！我唔想啊！我呢度會舒服啲。咁你就唔好亂講嘢啦。我唔係亂講嘢。小米咩事啊？話嘟嘟。其實我係最鍾意你同埋小何嘅，同埋小何你啲朋友，同埋你啲朋友，所以我都係你個朋友嚟㗎，即係你有4個。不過如果你想識多啲嘅話，你就加油。知道，拜拜。我而家係識朋友啦，你休息下先啦。好啦，係嘅，拜拜。好啦，咁今集就拍住咁多，記住得 like 同埋 share 俾朋友睇。如果大家覺得小米超級唔開心嘅話，你記住 like 氹返佢啊！拜拜。